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集都想同大家講講《太乙金華宗旨》。咁《太乙金華宗旨》啦，呢一本書相傳就係唐代著名嘅道士呂洞賓所作嘅。佢結合咗儒釋道三家嘅修煉方法，亦都係全真教嘅重要嘅經典之一。呢一部啦係講述如何通過內證了悟生命實相嘅書。咁裏面啦都指出了啦點樣去內丹修煉，得道成仙嘅關鍵心法。咁太乙啦就係指最高無上嘅意思，金花就係指金光。咁呢一個光啦係金黃色呈現啦，好似一個花嘅形狀，咁所以榮格就稱呼為金花。咁呢一個光啦就係我哋嘅先天太乙真氣。金丹修煉嘅秘訣啦，其實有好多，但係呢本書咧就開宗明義就指出了修煉得道嘅關鍵，就喺我哋人體嘅一個位置，就叫做天心。咁天心咧就係我哋兩眉之間中間山根嘅位置，呢個地方咧就藏住老子所講嘅道。咁書裏面所講咧，道其實就係我哋嘅元神。咁佛家咧就叫佢做真如妙性，我哋嘅本性。所以啦，我哋兩目之間嘅位置就係元神所在嘅位置。咁呢個地方呢，道家都叫做玄關，都係一般人啦所講天眼所在嘅位置。當呢一個竅啦打開嘅時候，其他嘅竅啦都會隨之而打開。咁修煉呢一個地方嘅功法啦，就叫做回光。呢一個回光法啦，最神奇嘅功效就係啦，讓我哋啦可以真正達至至極至靜嘅狀態。從而啦，會體會到元神嘅本性，連接住宇宙嘅虛空。咁時間耐咗啦，其實我哋就可以證得身外法身。呢個方法咧，關鍵就係啦，借住有為而達至無為嘅狀態。首先啦，我哋都要明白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就係元神同色神嘅關係。當我哋咧了解咗呢兩者嘅關係之後啦，咁我哋先會了解到生命嘅本質。咁元神啦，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本性啦，就係先天嘅一點靈光，就係人嘅生命嘅根本。我哋喺胎兒時期啦，其實元神同色神啦就係合一嘅，但係隨住人出世咗之後啦，元神同色神就分離咗啦。咁元神啦就會留喺我哋嘅天心裏面啦，而色神啦就係下至我哋嘅肉心。當人一出世嘅時候啦，色神就佔據咗我哋生命嘅主導地位。色神啦就係人嘅眼耳鼻舌身等意識啦。咁隨住我哋嘅年紀增長啦，環境嘅教育，我哋經驗知識嘅累積，呢一種後天嘅力量就會越嚟越強大，越嚟越佔據咗主導我哋嘅地位。咁當色神越活躍嘅時候，我哋嘅慾望呢就會越嚟越強烈。而且我哋嘅元神啦都被掩蓋住啦，我哋嘅靈性就越嚟越喪失。所以啦，要保護我哋嘅元神，必須要修煉我哋嘅色神。所以我哋最重要做嘅就係激發元神嘅能量，讓色神同埋元神整合統一，不讓元神虛散啦。咁從而啦回歸翻我哋嘅先天本性。咁呢一個啦都係佛家、道家兩家共同修持嘅根本嚟嘅。所以咧，太乙金華宗旨咧就有別於丹經道書，咁佢亦都係強調啦，我哋修煉我哋嘅心性嘅。咁呢本書啦，都好具體去介紹咗啦，點樣去回光嘅方法。回光嘅功法啦，就係將我哋嘅意識啦，就集中喺我哋天心嘅位置，並且啦沒有半點嘅邪念，仲要有真誠純正嘅信念啦，咁我哋先能夠回轉呢個金光。當我哋聚焦專注喺呢個地方啦，就會有金色嘅光去升起。咁呢一個光啦，並唔係我哋幻想同埋妄想出嚟嘅幻覺。咁呢一個啦，就係我哋先天本性嘅實相。天性啦，就被視為大道嘅根苗，就係修道修煉嘅關鍵所在。所以啦，呂祖就話啦，呢一個境界啦，係我哋語言啦唔能夠表達到嘅。而師父傳授俾佢哋嘅弟子啦，亦都係心領神會嘅。如果要見到呢一個金光，見到呢個人嘅先天本性，咁就必須要達到極靜嘅狀態。
就係成日都講嘅，就係無念嘅境界。因為人嘅意識啦，個念頭一旦散亂嘅時候啦，呢一個金剛啦就冇辦法去凝聚嘅。咁我哋嘅本性啦就唔能夠去顯露。咁回光嘅秘訣就係純氣思無邪啦。剛開始嘅時候啦，就好似有中似無，然之後啦，逐漸啦，隨住我哋修煉嘅成就，就轉變為無中似有，最後就會顯現出金色嘅光芒。呢個光芒啦，最初嘅時候啦就係分散嘅，跟住咧就會逐漸去聚集啦，最終咧佢就會自發性地喺度運行噶啦。所以啦，當光一旦開始回轉嘅時候啦，我哋全身之真氣啦就會朝向我哋嘅頭部嘅玄關去聚集嘅。咁我哋按照呢一個宗旨練習落去啦，其實就唔需要再尋求其他嘅方法，我哋只需要集中意念進行呢個回光回轉就可以啦。呢個回光啦就係制服我哋色神嘅方法。呢個回光嘅功法呢，孔子就叫做自知，咁釋迦啦就叫做止觀反照，觀察自己嘅意念。老子咧就叫做內觀，回光手中就係覺察覺知我哋嘅自我，從而能夠返回到我哋先天初始嘅狀態。其實講白啲啦，就係從我哋嘅意識意念嗰度入手。咁書裏面呢，就介紹咗一種好簡單而又實用嘅靜坐方法，就係觀鼻息法啦。咁觀鼻法就係啦，喺靜坐嘅時候啦，通過關注我哋嘅鼻尖，然之後啦調節我哋嘅呼吸，咁逐漸啦就進入呢個入定嘅狀態。咁我哋都要了解啦，我哋唔好整個靜坐嘅過程啦，都關注我哋嘅鼻尖。因為啦，我哋嘅目的啦，喺最初嘅時候啦，關注我哋嘅鼻尖啦，其實就係作為我哋精神調節嘅方法，最主要啦就係起到我哋嘅修身養正嘅作用。咁樣咧就會方便我哋啦，將我哋嘅意識集中喺我哋嘅天心位置，呢個就係修煉嘅第一關鍵。咁金剛啦就自然啦就會呈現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啦千祈唔好去幻想。有得去自自然然。咁喺剛開始練習嘅時候啦，可能我哋都會容易出現一個昏沉同埋散亂嘅情況。咁散亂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嘅念頭太多啦，我哋嘅心神啦唔能夠專一，亦都唔能夠啦制心一處。咁昏沉啦，就係我哋嘅神志唔夠清明，咁容易啦昏昏欲睡。咁正所謂啦，散亂易治，昏沉就難醫。咁當我哋散亂嘅時候啦，我哋可以用心念凝聚嚟補救，因為啦喺道家嘅角度嚟睇，呼吸同我哋嘅心就係息息相關。當我哋嘅心一動嘅時候，就會有氣，所以個心啦越亂嘅時候，我哋嘅氣息咧就會越沉重越急促。心靜則氣息坤綿長。當心止住唔動嘅時候，咁我哋嘅息咧都會靜止。咁樣咧就進入咗所謂嘅止息嘅境界，所以咧我哋都可以通過我哋關注呼吸，慢慢啦讓呢個呼吸啦由粗入細，從而啦讓我哋嘅心可以慢慢靜到落嚟。就好似啦當人激動嘅時候啦，咁如果我哋專注我哋嘅深呼吸一下啦，咁好快啦就會讓心情去平復落嚟。咁個道理咧就係咁啦。咁記住啦，調息啦只係一種手段啫，咁靜心啦先係我哋嘅根本目的。咁當我哋練功嘅時候，記住坐直我哋嘅人啦，咁觀看我哋嘅鼻尖，以鼻尖啦作為我哋眼睛觀看嘅標準。但係記住唔係整個過程都喺度觀看住我哋嘅鼻尖。咁呢一個步驟嘅目的啦，就係為咗讓我哋嘅意念啦可以能夠集中喺我哋眼睛平齊嘅地方。呢一個啦，亦都係天心嘅位置。當我哋眼睛垂簾啦，恰到好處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嘅意念集中啦，就可以讓光啦自自然然地進入嚟。咁我哋記住，我哋都唔好太刻意去集中喺我哋天心呢個位置。我哋觀鼻嘅時候，同時意守天心啦，都要啦做到似觀非觀，似想非想，不要啦過於拘泥同埋執着。我哋嘅真係凝聚喺邊度，意守就喺邊度，要順其自然。咁當我哋修煉回光功法嘅時候，亦都會有一啲驗證嘅。
咁喺太乙金華嘅第6章回光驗證就講述咗分別有3個階段嘅。咁喺我哋啦初入靜嘅時候、中度入靜嘅時候同埋深度入靜嘅時候啦，就會出現呢3個階段。咁亦都分別出現3種嘅景象。第一就係金花乍吐，第二就係金花靜放，第3嘅階段就係金花大盈。咁按照佛家嘅說法，就係第一個階段啦，就會出現啦，好似日落大水同埋7重寶樹；第二個階段啦，就會出現大地為冰、琉璃寶地；而第3個階段就會出現金聖佛陀。咁有一啲人啦，會喺第一階段就會出現人聲入耳，就好似啦深山大谷中嘅回聲，氣息綿綿無間斷，神情如月，遍體陽和。就係因為啦神火入於腎水，咁水火啦呢2道氣去凝聚，咁我哋嘅命機啦就自然會發動。咁喺第2個階段啦，有啲人嘅驗證就係啦，當睜開眼睛睇翻自己嘅身體啦，但係就無法看見，就好似啦喺一片白雲當中，此時啦就係萬籟俱寂，皓月中天，大地光明，身心開朗。而喺第3個階段啦，咁身體啦就會柔軟如棉，溫潤如玉，甚至啦騰騰上浮升空。呢個時候啦就可以憑住我哋嘅真氣化腐朽為神奇。咁一般人啦都認為啦練功要花好多時間先至可以啦，但係書裏面所講啦，呢一個係一個隨時隨地行住坐臥都可以修煉嘅方法。最重要啦，就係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面啦，都要用我哋嘅正念去行事。實際上呢，就係喺度練緊功啦。其實就係做緊回光嘅功夫，就係佛家成日都講嘅善護念。呢一種修煉啦，亦都唔執着於一絲一毫嘅人相我相，亦都唔會有一時一刻嘅間斷。咁呢一個啦，亦都係呂祖最提倡嘅。所以啦，修煉功法啦，同我哋日常生活啦，並唔會有矛盾嘅。咁呢一個練功啦，先係真正嘅正術，亦都唔會啦導致到神神怪怪咁。反而啦，好刻意去練功啦，刻意做出各種修行上嘅人啦，反而往往並唔係真係功夫高嘅人。咁作為太乙金華宗旨嘅核心啦，回光功法嘅原則就係無為而為。就係要求把我哋嘅心放空，修煉嘅關鍵就係守中。咁修煉嘅樞機咧，就存在於我哋嘅天心。咁至於呢個修身神嘅過程啦，都係需要循序漸進嘅。咁好多人都認為啦，咁會唔會太簡單呢？咁正所謂啦，大道至簡，看似好簡單，其實實質啦做起嚟啦，並唔容易噶。因為啦，我哋後天呢一個色神啦係非常之頑固，我哋嘅習性啦已經根深蒂固，只有真正證悟咗嘅人啦，先會自然而然嘅，先至會簡單。咁所以啦，明白咗道理之後啦，都要動而行啦，先才能體驗到我哋生命嘅實相。好，咁今集嘅內容分享到嚟呢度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